上到嚟東莞一定要叫雞，我話嘅。今日跟兩位大佬過嚟食雞啊！食雞食雞。等我揀隻靚嘅醃雞你試下。好嘅好嘅好嘅。有冇揀到啊？加多走地雞啊！係佢啊！你要胡鬚咁嘅嘢，佢笠下佢咁嘅。嗱呢隻得唔得啊？嚇呢隻咩啊？呢隻豉雞咯。哎呀，隻眼幾精靈啊！係嘛？今日食公嘅。哦，俾佢啦，冇生意。胡鬚哥，你嘅蛋啊！拖完拖，太殘忍哦，太殘忍，見到唔俾啊！俾睇啊！好大隻個囉柚正啊！好香真係好香。正你冇嘢啦，不得了。20分鐘食得。哇！雞質熟晒啊！呢個份正啊！哦，哇，正，鍋巴。俾嘢啊！哇！喂，嚟啊，食囉柚！攞油！哇，囉柚嚟啦！哇，仲好有油脂添啊，好有水分啊！哇，呢啲飯真係最有味，呢啲飯，成隻雞嘅精華喺晒飯嗰度。上到嚟內地，一定要叫雞，我話嘅。拜拜。